各位同學，呢個呢就係我哋居住緊嘅地球，我哋就係依賴佢嘅資源生存。但係你要明白，地球資源係有限，唔可以無止境咁開發。就算連太陽呢個地球以外嘅寶貴資源都有耗盡嘅一日。所以人類開始意識到持續發展嘅重要。咁究竟持續發展係一個咩嘅概念呢？佢代表咗咩價值觀呢？呢個就係我哋今日要探討嘅議題。喺探討呢個議題之先呢，想同大家睇一睇我哋今日地球有咩重要嘅資源，同埋佢哋面對緊咩嘅問題。好，各位同學，嗱，呢個呢就係一個概念圖啦，睇到裏邊有好多唔同嘅資源嘅。好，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地球啦，裏邊有4種比較重要嘅資源嘅，空氣啦、土壤啦、水啦，同埋礦物嘅。嗱，睇到呢幅圖呢，好多千絲萬縷嘅關係，其實想帶出咩呢？就係我哋而家面對嘅挑戰，好唔好啊？嗱，譬如空氣啦，好有用嘅，我哋可以嚟做風力發電啦。裏邊我哋攞嚟呼吸啦，人類賴以為生嘅即係空氣啦。但係當我哋污染咗佢嘅時候呢，就會造成有酸雨嘅問題啦，甚至乎呢個好出名嘅就係臭氧層被破壞啦。嗱，呢個係咩嘅故事呢？都好值得同大家分享下嘅。話說喺70、80年代呢，好多時我哋用嗰啲製冷用嘅雪種呢，都會放入一種化學物質嘅，就叫做 CFC。就擠入嗰啲冷氣嘅雪種啊，同埋嗰啲冷氣機嗰啲雪櫃嘅雪種裏邊嘅。但係個問題就係原來咧 CFC 咧後尾科學家揾到咧，就係佢會破壞我哋臭氧層嘅。所以喺嗰段日子裏邊咧，澳洲就出現咗好多患皮膚癌嘅人，就係因為臭氧層穿個窿。所以而家咧，我哋成日聽到話環保雪種咧，意思即係話冇 CFC 嘅。好，土壤啦，我哋可以嚟種植農作物啦。但係當我哋污染咗佢，或者我哋破壞咗佢嘅地表嘅時候，即係可能受風化侵蝕咁樣啦，就會造成好多嘅問題啦。例如我哋工廠會污染咗佢啦，人類嘅浪費啦，咁我哋再唔能夠有即係乾淨嘅土地去種植農作物，最終會帶嚟人類嘅滅亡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呢，水啦，水我哋可以去種農作物啦，可以攞嚟飲用啦，可以攞嚟做水力發電啦。海洋裏邊有好多嘅海產啦，可以嚟做運輸啦。但係同樣啦，當我哋污染咗佢嘅時候，就會加上人類嘅浪費啦，就會有一個問題出現啦。因為水係我哋必須嘅一個嘅元素啦，最終都係一樣會令我哋帶嚟滅亡嘅。好，最後呢，各類嘅礦物質啦，都係好重要嘅。但係知道呢，好多嘅礦物質呢係不可再生嘅，例如呢度所講嘅一啲嘅化石燃料，例如煤啊、碳啊、一類石油啊、一類啦。嗱，咁如果當我哋呢無止境去開發、無止境唔節制咁去用嘅時候，終有日會用完啦，亦都會帶嚟我哋好多嘅影響嘅。正因為呢啲影響呢對人類嘅未來呢有好大影響啦，所以喺1987年呢，聯合國世界環境與發展委員會呢就即係提出咗一個報告，就叫做《我們的共同未來》。呢個報告係咁樣講嘅：持續發展係指既能滿足我們現今的需求，又不損害子孫後代能滿足他們的需求的發展模式。咁簡單嚟講，可持續發展嘅涵義係指佢哋就係喺追求經濟富裕、生活改善嘅同時，你要減少污染同浪費啦。第二就係喺滿足我哋自己各種需要同埋期望嘅同時，唔損害子孫後代嘅福祉啦。同埋最後，我哋係要協力保護共同擁有嘅資源。好，嚟到呢度呢，可能你就會話啦，我都明白咯，可持續發展係好重要嘅喎，保護資源亦都重要嘅喎。但係有咩實際嘅例子呢？而家喺呢個世界上有乜嘢唔同嘅行業或者唔同嘅國家，佢做緊啲乜嘢嘅措施去達至可持續發展呢？以下落嚟呢，就同大家講一個嘅例子嘅，就係伐木業。以伐木業為例啦，喺啲先進啲個國家，例如加拿大咁樣啦。嗱，假設如果佢有個工人，佢呢就鋸咗一棵樹。咁呢，佢公司嘅規定呢，就係當佢鋸咗一棵樹嘅時候呢，佢呢又要種翻3棵嘅樹苗落去嗰個地方裏邊嘅。咁如此類推啦。如果呢個工人又斬多一棵樹咯喎，咁呢跟住佢哋又要按照嗰個規矩啦、個法例啦，佢哋又要種翻3棵嘅樹苗落去。點解要咁做呢？因為呢，喺佢哋嘅研究顯示呢，只有1/3嘅樹苗呢，到最後呢，係能夠健康咁成長嘅，所以可能當中呢6棵嘅樹木裏邊呢，
已經有4棵呢就會死亡㗎啦，喺即係成長嘅過程裏邊，最終得2棵會繼續成長落去嘅。咁呢，計翻條數呢，就係佢哋嘅個理念呢，就係你斬一棵樹，最低限度會有1棵嘅樹苗呢係健康成長嘅，斬2棵就會2棵嘅樹苗健康咁成長嘅。呢個呢，就係佢哋所做到一個可持續發展嘅概念啦，同埋佢嘅方法。好，咁到最後呢，我哋就會問啦，究竟邊個責任呢？去即係做到可持續發展？咁當然首要嘅就係政府啦，因為政府佢擁有最多嘅資源啦，亦都係政策嘅執行者，我相信佢係責無旁貸嘅。好，其次呢，做企業啦，喺佢製造財富嘅同時呢，佢有冇企業良心呢？佢係不停咁去耗用嘅資源啦，還是佢都會有翻個企業良心？好似頭先所講嘅伐木業咁樣，佢斬1棵樹就種3棵樹。好，到最後就係由我哋做起啦，每一個住喺地球裏邊嘅地球人啦，咁我哋都係責無旁貸嘅，因為我哋喺度即係去利用緊地球嘅資源去生存緊嘅同時，我哋應該保育佢嘅。好，咁今日呢個好簡單嘅引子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頭先所講嘅嘢呢，就去令你帶嚟一啲嘅思考啦，令你有啲嘅反思啦，去喺個議題上面呢繼續去探究，繼續喺課堂裏邊或者課堂以外都繼續去探討呢個問題。